家介紹嘅一種水晶就係黑曜石。咁黑曜石咧就有分幾種嘅，咁有純黑噶啦、彩眼噶啦、銀啦、冰種黑曜石啦，同埋金曜石嘅。咁呢幾種咧都係比較常見嘅黑曜石嚟嘅。咁當中啦，金曜石流傳咧就係有招財嘅功效。咁因為咧佢係金剛啊，金剛就代象徵咗呢個財富啦。咁講翻佢嘅功效同埋啱邊啲人適合佩戴先。咁首先啦，經常出入醫院啦，或者陰氣比較重嘅地方嘅朋友仔，都好需要有一條黑曜石去傍下身嘅。咁咧，因為醫院入邊咧陰氣就比較重啦，容易受呢個負能量啦、邪氣啦同埋病氣影響嘅，所以黑曜石咧絕對可以幫你帶走以上嘅因素嘅。咁至於佢嘅功效啦，就當然啦，一定會包括咗辟邪、消除病氣、濁氣，同埋可以帶走一啲衰運先啦。咁仲有好多朋友仔都好需要嘅，咁就係防小人啦，佢哋都會幫到你嘅。咁除咗經常需要出入醫院嘅朋友之外咧，咁好多人都仲會需要黑曜石嘅，就係我哋譬如去旅行住酒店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可以話係必備嘅。咁就點解要帶佢哋去咧？就係因為可以減少咗另外朋友仔嘅騷擾先啦。如果遇到啲太強嘅朋友仔咧，我哋一律建議換房或者走人。咁好啦，記得啦，黑曜石咧千祈唔好帶左手啊！如果唔係就吸翻啲衰氣啊、負能量啊，同埋啲西人翻嚟啊，小心啊！咁最後啦，記得每日燒錢，將每日收到嘅負面嘢都要排翻走嘅。佢哋燒錢方法都好簡單嘅啫，放翻上啲白水晶嘅晶簇上面啦，或者利用流動緊嘅水沖一沖佢哋10至20秒，咁都可以噶啦。咁放上水晶簇嘅時候咧，都要小心輕放，因為咧水晶嘅硬度係比黑曜石會高，容易令佢哋破損啦，或者刮花個表面嘅。咁最後啦，黑曜石咧其實係一種天然嘅玻璃質啦，佢係由一啲火山熔岩急速冷卻而形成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介紹黑曜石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觀眾朋友有啲咩補充或者知道更多嘅，歡迎喺下面留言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